Hello， 各位波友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 Milty Channel。今日 Milty 咧好榮幸嚟到中山 ，OK。咁我哋今日有個特別嘉賓喎，可唔可以介紹下？大家好啊，我係 Alan， 我係森林帕克俱樂部嘅創辦人 Alan。Alan， 我不經不覺咧，其實我同你都認識咗一段日子啦。我雖然咧好多波友未必知道我同你其實原來有交情嘅喎，但係其實都係真係好朋友嚟嘅。係。記唔記得我哋幾時認識啊？應該就係我哋一齊考牌嘅時間啦。係啦，我哋真係咧並肩作戰，阿生喺同一個 team， 跟住然後大家喂，你幫我，我幫你，就考一個嘅 Parker 嘅考試。咁啊之後亦都有食飯啊聚會。喂，係啦。嗱，想講下咧，喂呢個球場咧，非常之靚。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下，喂呢個球場有幾多個啊，同埋啲設施啊，同大家分享下好唔好 ？OK， 咁就嗱呢度位於中山啦，咁就係一個室內有空調最大嘅趴球場。我哋有9片嘅專業嘅 court 喺度嘅，9片嘅場地啦。咁室內嘅空調啦，地板啦，我哋嘅地板亦都係專業嘅，摩擦力同埋彈力都非常之唔錯嘅。咁就仲有我哋嘅燈光啦，我哋嘅燈光係用專業嘅燈光效果，可以每個場中央去調校獨立嘅開關同埋光暗。咁啊，當然仲有個非常之唔錯嘅洗手間啦，同埋更衣室。嗱，我咧就真係啱啱就視察過個球場啦。嗱，以我冇偏見啊，OK，純粹真係以我第一身 ，OK， 亦都唔係話擦鞋嘅頂級。嗱，多謝。點解叫頂級咧？第一，我哋咧打波咧好罩忌就係嗰啲光線。係。球場嘅顏色好舒服。係。光線啱啱好。冇錯。同埋個地板咧，真係一級。個回彈力啊，各方面咧根本我都擒拼，冇得挑剔啊！冇得挑剔，真係冇得挑剔。多謝。同埋咧，最緊要咩？打完波咧，周身汗喎，打到。哇！你個更衣室真係媲美真係酒店級喎，坦白講。會所級啦。OK， 會所級，好舒服啊！邊度去到邊？你各樣細節咧，嗱，我真係睇得出咧，Alan 你真係花好多心機同時間去籌備，去設計每一個細節。係。呢個真係我作為一個嘅用家對你嘅評價。多謝。